晶晶遊記，晶晶登高去。今日係重陽節，晶晶問爸爸：今日我哋係唔係去行山啊？係啊，我哋仲約咗迪迪一家人啊。你知唔知去行山要準備啲乜嘢啊？除咗水、毛巾同食物，我哋仲要準備一啲袋，將垃圾帶走。媽媽話：晶晶真係一個好乖嘅小朋友啊！晶晶話：我學咗一首重陽節兒歌，我讀俾爸爸媽媽聽啊！重陽節去登高，風景美，空氣好。兩家人一齊向山上走，晶晶